科學家咧就用一個 photo cell 咧去 investigate 一下咧個 photoelectric effect 啦。好，咁跟住咧佢就話咧光咧就會 incident on the metal plane can cause photoelectric effect 啦。好，跟住咧就 a beam of 嗱呢度寫住 monochromatic light 係啦 ，directed on the metal plane 啦 ，causes the photoelectric effect。嗱咁佢講咗講話俾你聽啦，每一粒 photon 咧都係有同一個 energy 嘅。得唔得 ？OK， 嗱咁佢就問你啦，點解咧嗰啲 photon 咧 photoelectron 咧打出嚟嗱，佢係打出嚟嗰啲 photoelectron 咧個 kinetic energy 咧有個範圍嘅咧，即係簡單嚟講，粒粒都唔同嘅，差唔多係。佢點解打出嚟嗰啲 energy 咧粒粒都唔同咧？咁樣嚇 ，OK， 咁啊，即係有啲多啲，有啲少啲啊，咁樣係嘛 ？OK， 好，咁咧嗱，我見到有啲同學咧就用 work function 去解釋嘅咁樣嚇，係啦，咁但係呢條咧就小心，今次咧用 work function 就唔係太適合嘅。點解咧？因為 work function 咧只係講緊最容易甩出嚟嗰粒嘅electron，所以咧只係 different work function，有啲唔一定係 metal function。但係 work function 係講緊最容易甩出嚟嗰粒啊，得唔得？只係得一種嘅啫，只係得一個 energy 嘅啫，得唔得？所以咧呢條咧你要答嘅時候咧就係你要答咧就係你可以咁樣寫嘅，HF 係等於減翻 energy needed for electron to escape from the metal surface。咁但係咧，每一粒 electron 咧係需要唔同嘅 energy 去 escape 嘅，得唔得？即係等於咧我俾錢你，但係咧每一個人咧都要有唔同嘅出境費嘅，得唔得 ？OK， 係啦，得唔得？嚇，得唔得？每一個人嘅收費都唔同嘅，咁樣嚇 ，OK。咁所以咧就出到嚟嘅時候咧，每一個人咧擁有嘅錢都唔同啦，咁樣係嘛 ？OK。係啦，因為每一粒出嚟嘅時候咧，出嚟咧都需要唔同嘅 energy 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就變咗就唔同啦。即係譬如好簡單啫嘛，大家會唔會諗住移民啊？大家，你知唔知移民咧個人嘅要求都唔同嘅，有機會係啊，即係譬如話有啲人咧可能係你有幾多錢就可以移民啊，但係唔係個個都係一樣嘅喎，其實係得唔得？係啊，咁樣咯，係嘛？有啲人容易啲，有啲人冇咁容易嘅喎，係咪先嚇 ？OK， 係啦。OK， 類似係咁樣樣咯，知唔知道？有啲地方係直接開賣國籍係啦 ，OK， 咁啊，係啦。嗱，不過有一樣嘢就一陣會再講埋㗎啦，呢個位嚇 ，OK， 好。咁所以咧，因為咧每一個人咧離開個 metal surface 嘅 energy 都唔同啊，每一粒 electron 離開 surface 嘅 energy 都唔同啦，所以出到嚟嘅時候咧，每一粒嘅 photo electron 嘅 KE 都會有啲唔同咯。咁所以你就要答到呢個。所以咧，如果你答 work function 咧，其實係唔係太適合嘅喺呢條裏邊，得唔得？係啦，咁咯。係啊。好。嗱，跟住到 boy 個 part 啦。好。嗱 ，boy 個 part 咧，佢係考你 concept 真係好考，即係你話考你 concept 又，其實咧要寫到都真係，你問我咧，其實我都係要記嘅啲嘢。嗱，佢話俾你聽，打入去嘅時候咧，白光低 intensity 冇 current。好啦，白光高 intensity 都冇 current，OK？ 好啦，咁但係咧跟住咧就係紫外光低 intensity 有 current， 得唔得 ？OK？ 嗱呢度咧其實佢個 answer 係咁樣嘅，佢 answer 就係話咧如果係如果我哋當 wave 因為佢問你點樣 show， 點解呢個可以 show 到個 particle 啊嘛，即係 nature of light 嘅 particle 啊嘛 ，OK？ 嗱，如果我當光係 light 嘅話咧，其實咧無論係 low intensity 或者 high intensity 咧，其實佢最收尾都會有 electron 打出嚟嘅，因為咧如果你當光係 wave 嘅話咧，其實咧 electron 只係需要儲 wave 嘅能量嘅啫，得唔得？佢儲夠就可以出嚟㗎啦。所以咧，如果係白光嘅話，如果我當 light 係光嘅話，喺今次呢個 case 裏邊咧，佢一定會有 current 嘅。如果我當係 wave 咁樣睇，得唔得 ？OK， 嗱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係話咧所以呢一度咧其實個 point 就係話咧，佢要比較翻，如果係當 wave model 咁睇嘅話咧咁咧如果係 more intensity 嘅光咧，就會有多啲 energy transfer 落去俾個 electron 嗰度嘅係啦，咁所以咧佢下一步就話咧，如果係我哋當 wave 咁樣睇嘅話咧，無論係乜嘢 intensity， 你弱又好強又好咧，佢都會有 electron 打出嚟嘅，得唔得？咁所以咧今次咧佢有 electron 打出嚟嘅話，就唔可以當係 wave 咁樣睇啦咁佢跟住就係我哋寫翻之前嗰啲嘢啦，就係話其實 intensity 咧只係可以影響到有幾多粒 photon 打出嚟嘅啫
但係咧其實佢就影響唔到每一粒 photon 嘅 energy 有幾多，知唔知啊？但係咧如果係用 ultraviolet photon 嘅話咧，每一粒 photon 嘅 energy 就夠多啦，咁所以就可以 release 個 photon electron 出嚟啦。咁所以咧最收尾咧佢就 demonstrate 到 light 係 particle 嘅 nature 啦，得唔得 ？OK？ 嚇？因為今次咧佢就冇因為佢今次咧就純粹話俾你聽，佢一係有 current， 一係就冇 current， 佢就個重點就冇即係冇提到話 instantaneous 呢樣嘢，即係呢個位係你冇幅度。因為佢就係根據呢個資料咧去判斷佢係咪 particle 啫嚇，因為所以今次咧佢就冇去要求你答個時間嗰樣嘢咯，就係得唔得啊？所以係啦，所以呢個位就係啦。所以其實呢個佢要求你係啦，我而家啲 wave 點解佢唔係？係啦，即係呢題嘅難度就係話你要答到，如果係 wave 嘅話咧，佢應該會出到嚟嘅喎，但係咧佢冇出到嚟。係啦 ，OK 好，咁就應該係 particle 啦，咁樣樣嚇，係啦，咁樣咯，呢個位係嗱有啲難度嘅答呢啲題目嚇，咁啊係啦，咁啊係啦，有啲係好有難度，都有難度，係啊，係。嗱，所以咧，我想講，反而咧，你最尾嗰 part 咧，大部分同學都答得好好啊，嚇，係啦，大部分同學都答得好好，係啦，大部分同學答得好好，咁比較棘嘅地方咧，就係嗰粒electron咧跳上去嘅時候咧，嗱，你諗下咧，其實佢要有足夠 KE 咧先至可以去到對面嘅，因為點解咧？你當係拋波咁樣咧，你拋到夠高，譬如呢度啊，你當呢個係一個 force and motion 咁樣，你拋個波上去嘅話咧，咁你要點樣先可以去到上邊咧？就係因為你個 KE 要夠咯，即係譬如你當呢度呢個係一個拋波嘅過程裏邊，你將呢個波咧要拋到上去呢一度 ，OK， 咁你點樣先可以夠能量拋到上去啊？就係你開頭出嚟嘅時候個 KE 夠大，咁就可以上到去啦。你拋個波上去。點樣先可以去到？點樣上邊先可以去到呢個高度啊？因為你喺呢度嘅速度夠快咯，得唔得？如果你或者咧，如果你上邊咧，如果係好高嘅話咧，你個波都係上唔到去嘅，係嘛？得唔得 ？OK， 係啦。咁所以咧，你呢個位如果係個 voltage 係好 negative 嘅話咧，根本上你個波都上唔到去，得唔得 ？OK， 咁所以要考慮埋呢一樣嘢咯。嗱，所以咧呢一題咧就係會講到就係佢如果佢有 KE 咧。佢嘅 KE 要幾多先至可以有 current 咧？就係當個 KE 咧係要大過 1.5 個 EV， 大過 1.5 EV 佢先可以過到對面嘅，知唔知啊？係啦，先過到對面嘅咁樣咯，呢個位係啦，係爭呢樣嘢啫，知唔知？係爭呢樣嘢啫，得唔得 ？OK， 好，咁所以佢最收尾係冇 current 嘅咁樣啦嚇，係啦。嗱，大部分同學你都做到去到呢一步㗎啦，不過最收尾就冇比較到呢一樣嘢啫，其實係得唔得 ？OK， 好。嗱，咁跟住咧就我覺得最難嗰啲題目都講咗啦，咁好，唔係未講完。嗱，計數大家都做啱㗎啦，不過第16題，哇！哇！呢度係 B 啊，好啊，反正我都預備咗。好，嗱，大家聽住咯喎。嗱，好啦，嗱 LDR 咧其實係記住 LDR 咧係半導體嚟㗎，叫做 light dependent resistor， 得唔得 ？light dependent resistor。咁咧佢個特性係點樣樣咧？就係佢越光咧，或者個 brightness 增加嘅話咧，當個 brightness 增加嘅時候咧，會發生咩事咧？嗱，佢係半導體嚟㗎嘛。如果個 brightness 增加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咧半導體裏邊嗰啲 electron 咧就變咗 conduction electron 可以擠到出嚟嘅，得唔得？咁所以就可以留多啲電子咧喺嗰個半導體嗰度流動，得唔得 ？OK， 係啦。嗱，有個比喻係咩咧？就係譬如話你喺個地鐵上邊咧，你有啲人坐喺度咧，有啲人企喺度啦，係嘛 ？OK， 好啦，咁咧坐喺度嗰啲人咧受咗刺激之後就會點啊？會趌起身嘅時候喺個車廂裏邊行，得唔得 ？OK，
咁呢個就變咗 conduction electron 啦，得唔得 ？OK 係啊，好係啦，咁所以咧啊 ，OK 好，咁變咗 conduction electron 要繼續行，咁所以咧今次咧就係係啦嗱，咁但係咧今次咧佢就同你問咗一樣嘢就係話咧 ，explain how the intensity of light會 affect the reading of voltmeter，OK？好啦，咁我哋理解下先，好冇？頭先我講咗咧，就係話咧，如果有多啲光打落去嘅時候咧，佢會有多啲 conduction electron 走出嚟，係嘛 ？OK？好啦，咁咧就變咗喺個情況之下咧，就會點咧？就變咗咧喺個情況之下咧，嗰個因為咧多咗 electron 走出嚟，咁即係變咗咧，呢個咁樣嘅 device 咧。點啊？俾啲電子容易啲行咯，係嘛？咁所以咧 intensity 增加嘅話咧 ，intensity 增加嘅話咧，就會令到咧個 current， 即係佢可以俾多啲電流行過，咁所以咧佢個 resistance 咧就會降低嘅。我哋咁樣睇。咁會加大個 current。如果係整體嚟講係會嘅，係會加大個 current。點解咧？佢有 resistance 細咗啊嘛。得唔得？佢整體個 resistance 細咗啊嘛，所以成個箱係啦，冇錯啦。嗱，所以咧呢度咧佢講咗一樣嘢就係 intensity 就係講緊嗰個 electron 係幾多嘛，咁咪大咗咪。好嗱，所以咧個 intensity 增加嘅話咧係啦，即係話佢呢一句係比較難寫啲嘅。呢一句咧哇，即係佢即係佢呢一課係電咧，佢竟然會用到 photon， 即係話。多啲光 intensity 個揮打落去咧，就會多啲 photon 打落去。咁咧佢就令到咧嗰啲 conduction electron 就增加，即係多咗 electron 打出嚟，得唔得？咁所以咧個 resistance of LDR 咧就會跌咗。係啦，嗱，所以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如果呢個跌咗嘅話咧，好啦，呢個 resistance 跌咗，咁即係話咧，其實成個 circuit 咧個 resistance 都會細咗嘅。得唔得？好啦，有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咧，就係呢個電池嘅 internal resistance 同埋咧個 LDR 嘅 resistance 咧，佢係 in series 嘅。咁所以咧我哋畫個 current 出嚟嘅時候咧，你可以咁樣畫嘅出嚟，跟住咁樣兜落去，係啦。所以咧其實咧細 R 同埋大 R 咧係 in series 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 in series 嘅時候咧個情況就係咧，佢哋兩個攞個 voltage 咧係會按佢哋個 resistance 嘅比例去攞嘅，得唔得？即係佢呢啲 voltmeter，就算係咪咁樣擺咧，佢一定都係度緊 LDR 嘅 voltmeter。Yes， 冇錯。點解會咁樣咧？好，點解啊？佢咁樣係 parallel 咩都係。係，冇錯。我講個原因俾你聽。咁樣唔可以淨係 check，因為其實可以用第二個。嗱，如果我畫翻出嚟，嗱，好。我點知啫？咪問緊咯。好，嗱，而家我解釋俾你聽，點解個 voltmeter 咧？聽住，點解個 voltmeter 咧係度緊呢一個嘅 voltage 啊 ？OK， 好，嗱咁我而家咧就用翻呢一個 electric potential 嘅方法去解俾大家聽。嗱，譬如入去嘅時候，嗱以前咧都有講過類似嘅嘢嘅。好啦，入去，嗱，當嗰啲 charge 咧去到呢度嘅時候咧，佢個 electric potential 咧係0個 joule per coulomb 嘅，0個 joule per coulomb，得唔得？因為佢用晒啦嘛。但係咧經過咗個電池之後咧，我舉個例子，譬如個電池咧係10伏，得唔得？咁所以咧佢出嚟呢一點咧，呢一點佢嘅 potential 咧就會係10個 joule per coulomb 啦，即係等於佢賺咗啦，每一個 coulomb 賺10個 joule啦，得唔得 ？OK， 好啦，跟住咧去到呢度又係10個 joule per coulomb，咁一路去都係10個 joule per coulomb，咁樣 OK， 去到呢度都係10個 joule per coulomb，得唔得 ？OK， 好啦，我舉個例子，譬如咧呢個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當呢個係睇下先3歐啦，當呢個3歐啦 ，OK， 好啦，呢個2歐啦 ，OK， 好啦，嗱按佢嘅比例去分配個 voltage 咯喎，咁3歐咧佢應該係喺10伏裏邊咧應該係攞6伏嘅，得唔得？咁所以咧佢出嚟嘅時候咧，出嚟呢度咧，佢經過3歐之後咧，佢出嚟嘅時候咧就會得翻幾多 joule per coulomb咧？就會得翻嗱，因為3歐咧同2歐比咧，3歐咧應該係攞到6伏嘅，得唔得？咁所以出嚟嘅時候咧，呢
呢一點佢係會攞到得翻4個 joule per coulomb，得唔得 ？OK， 好，呢度又係4個 joule per coulomb。好啦，呢、個又係4個 joule per coulomb，得唔得 ？OK， 好，去到呢度得唔得先？好啦，經過咗2 ohm 之後咧，佢就用埋最收尾啦，咁所以就0個 joule per coulomb啦，得唔得 ？OK， 嗱，所以咧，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好，個 voltmeter 度緊乜嘢啊？個 voltmeter 咧係度緊咧呢一度同埋呢一度嗰個 difference 喎，係嘛？哦。得唔得 ？OK， 咁呢一度同呢度嘅 difference 咧就係10同埋4嘅 difference 咯，得唔得？係嘛，10同4嘅 difference 咯，所以就係6咯。唔係當個電池嘅 voltage。你當電嗱，如果電池攞個電池 voltage 咧，就要加一個喺度啦，就加喺度啦，得唔得？嗱，加一個 voltmeter 喺度嘅時候咧，呢點同呢點係咪10同埋0嘅分別啊？我明啦，哦。得唔得？10同埋0嘅分別咯。應該係10伏咯。係啦，如果你真係要度電池嘅 voltage 咧，就要係咁。但係你可以拆開個，你可以條線伸到去個 internal resistance 嘅。唔得㗎，唔得㗎。所以就一定係唔得㗎出邊。唔得㗎，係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度個 V 咧，我只係度出邊個 external 嘅啫，咁樣樣得唔得？係啦 ，OK， 咁啊。應該於此。係啦，好嗱，咁我講埋呢一條啦。咁呢條咧就係個 internal resistance 咧就 constant 嘅 ，OK 嗱，因為頭先我講咗啦，就係因為咧佢呢個係唔變啦，佢呢個唔變啦嚇。咁但係咧，因為呢個跌咗喎，呢個跌咗係嘛 ？OK， 呢個跌咗係嘛？咁但係呢個唔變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個結果咧就係佢嗰個voltmeter 個 reading 就會跌咗啦，因為個 voltmeter 係度緊呢一個嘅 voltage 嘅，得唔得？度緊呢個 voltage 嘅 ，OK， 咁所以咧佢呢個 resistance 跌咗咧，就會令到佢攞個 voltage 都會跌咗啦，咁樣咯。好 ，OK， 好，咁啊，咁但係變咗咧個 internal resistor 咧攞個 voltage 就會增加咗啦，咁樣咯，得唔得？係。好，冇 internal resistor 個結果就係呢個同個 EMF 永遠一樣咯，係冇分別，係啦，冇分別，係，因為佢來去都係同呢兩個爭啫嘛，得唔得？係啦，即係譬如即係咧阿 Yan 咧就好多人追啦嚇，而家 OK 好啊，即係好多人追啦 OK， 係啦，咁咧，但係咧就咁兩個男仔追佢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其中有一個咧就即係本來咧就勢均力敵嘅，但係另外突然間咧佢受咗啲刺激之後咧就低落咗喎。低落咗就唔夠第二個人爭啦咁樣，另外嗰個就保持 constant 嘅狀態 ，OK 得唔得？係啦 ，constant 嘅狀態 ，OK。咁所以咧就呢個咧就加分，呢個就減分啦咁樣，得唔得？係啦，OK。得唔得 ？OK。個理解就係咁啦。即係我打個比喻就係咁咯，即係得唔得？即係原本係兩個人勢均力敵嘅 ，OK 嚇咁啊，但係問題咧就係其中有一個咧唔知受到啲咩刺激 ，OK 受咗刺激 ，OK 受咗刺激 ，OK 嚇。好。睇下先嚇。嗱，我想講因為我話未必講得晒，但係咧我都一定會抽啲大家一定要攞到分嘅去講啊 ，OK？ 嗱，我想大家咧去。好，我想大家咧去第17題，係啦，第17題。好，boy 嗰 part，standing wave 係點樣 form 出嚟嘅？呢3分咧係你記咗佢啦，係一個格式嚟嘅。你記咗佢啦，記咗佢啦。Wave reflect 喺 end of the string 或者 pulley 咁樣咧，跟住就有 interference 咁樣樣。呢3分你記咗佢咧，勁要冇啦，收冇啊。你可以俾埋佢，係啊。你有冇我俾問題先？係啊，即係嗱呢個 marking 咧，同 DSE 個 marking 係有啲唔同嘅，就係 DSE 又要你答多啲嘢嘅，咁但係有啲內容有啲唔同嘅。不過佢叫得你咁樣答就，其實我自己你問我咧，我個人覺得呢個 marking 係唔好啊，佢唔夠 comprehensive 啊，得唔得？係啦，係啊，即係佢咁樣咧，其實係太 brief 啦，我覺得即係呢個唔係一個 comprehensive 嘅 meaning 嚟嘅啫。不過算啦嚇，你係，但係你要跟佢答，咁冇辦法啦，呢個位嚇，得唔得？係啦，嗱真係要記咗佢喎。
記咗佢喎，真係要嚇。但凡咧嗰啲 definition 啊、meaning 啊嗰啲全部記晒佢嚇，得唔得 ？OK， 咁啊，就算我去考都係㗎啦，冇得搞㗎啦呢個嚇。OK， 係啊。好，咁嗱呢度都係啦，大部分都做得好好嘅，就係、你哋攞咧有同學咧都係仍然係攞個好 small triangle 啦，即係 small 得好緊要喎。咁樣喎呢個，攞呢個計個 gradient 咁樣嚇 ，OK。咁你起碼都要攞大三角形啦，係嘛？攞有咁大得咁大啦，係嘛？嘅咁樣咯，得唔得 ？OK。好，咁同埋咧有啲公式你哋要記咗佢啦，即係呢啲，譬如呢啲咧，呢啲要識記啦。同埋咧，你呢個咧只係半個 lambda 啫，記住嚇。每一個圈，每一個 loop 啊，每一個 loop 嘅長度只係半個 lambda 啫，知唔知道？係啦，咁咯。每一個圈嘅長度只係半個 lambda 啫，嚇。OK。好。好啦，咁就17C 嗰條17C 好啊，17C 呢條係嘛？17題 C 呢條OK 嗱。唔係呢個上面嗰個呢個。呢個？喂，呢個其實係係揀嚟。嗱，其實咧呢條咧，你問我咧，佢又叫你 explain， 但係佢個 answer 又係用數式咁樣係嘛？即係有啲玩嘢咯，因為根本就冇意思嘅呢個。係有意思嘅咩？嚇，即係揀砌啫嘛。玩嘢。砌出嚟嘅啫，即係你用翻呢啲式咯。不過我就話啦，其實咧你要知道咧。你咁啱你見到佢咧，嗱佢好長嗰啲英文咧，就你都要慢慢睇係嘛？你類似係 until the same shape of standing wave form 係嘛？即係 same shape 喎 ，same shape 即係講緊上面嗰個呢個係嘛？得唔得？係啊嚇，咁所以我睇段英文嘅時候咧，即係我都要好仔細咁樣睇 until the same shape of standing。佢呢個 same shape 係講咩 same shape 咧？就原來跟上面嗰個咁樣樣得唔得？同上面嗰個就 same shape 啦，咁樣樣嚇，即係係啦。真係搞得啦。嚇，咁啊，所以咧英文唔係咁好嗰啲咧，即係嚇，即係咁就或者冇乜耐性睇英文嗰啲咧，就比較要俾啲耐性啦嚇，咁啦，係啦，OK，咁咯，呢個位得唔得？有冇問題喺呢度？好。咁就好，咁嗱，跟住咧就係嗱，都係講下嗰個 long quest 嘅第14題啦。嗱，第14題咧，佢講緊嗰個 plane transmission grating 嘅 ，OK。嗱，咁佢有個 first order maximum 嘅係嘛？嗱，跟住咧佢都係佢都有個問你，嗱呢啲都係背嘅咋。你問我咧，你明咗之後都係背嘅咋。佢問你點解 first order maximum 會 form 咗出嚟？咁你嘅答案咧就係、都係嗰句啦。咁啲光入咗去之後咧會 deflect 啦 ，deflect 就會 interfere 啦。咁咧係啦，你都答到啦。有 maximum 嘅地方咧就一定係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咁同埋咧，佢哋個 path difference 如果係 first order 嘅話咧，佢個 path difference 咧就會係一個 wavelength 嘅，得唔得？佢所有個 wave 咧落入去嗰個 bit 嘅時候都係相差一個 wavelength 嘅咁樣 ，OK。咁所以咧嗱，即係我答嘅時候就話 wave meet with path difference 一個 wavelength 得唔得？好啦，咁個 wave 咧係會 in phase 嘅，一定 in phase 啊，因為 in phase 先會有 maximum 出現嘅，知唔知啊？咁所以佢就 constructive 啦。咁所以咧你要寫翻呢3個 point 出嚟啦。嗱，來去都係走唔甩㗎啦。佢嘅 path difference 係今次你今次咧又唔可以寫為一個整數嘅 lambda 喎，因為佢今次我問你 first order 啊嘛。如果 first order 咧，你一定要答翻係 one wavelength 得唔得 ？First order 一定係 one wavelength。Yes, that's right, that's right. In phase 一定要答，得唔得？你唔 in phase 就唔會有 maximum 出現啦。OK， 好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3個 point。OK， 嚇。坦白講咧 ，DSE 就冇咁多嘢記嘅，真係。A-level 可以靠努力喎。嗱，你哋咧你哋如果你計翻個考試嘅時間咧，你知唔知你哋咧一科要考幾多個鐘？嗱 ，DSE 係考3個半鐘 total。我至少你哋係考8、9個鐘 total 得唔得？係啦，一科嚇就係好嘛？係啊，係嘛？好，咁啦，呢個位係。
係啦，啊。不過我而家近排咧中四嗰啲同學咧都有問我好唔好揀 IL 啊咁樣，我就第一句問佢你怕唔怕記嘢㗎咁樣真係嚇，佢話我唔中意記嘢咁樣嚇，我唔中意記嘢我唔中意記嘢真係係啊嚇嚇係咁咯，好我淨係中意計數嘅啫咁啊嚇好。DSE 都多計數，多過計數，係 DSE 多計數。好。個文字考越多。嗱我想嗱睇下先啊，仲有啲咩同你哋講咧？啊呢度第12題，有同學咧唔識得將 cm square 轉到 meter square 嘅，得唔得 ？OK 係啦，咁就令到有啲地方佢係啦。我讀數啊嘛，梗係識轉啦。最好係啦。嗱，我咁樣唔抵咯，唔識轉得唔得啊？咁變咗係唔抵咯，咁樣錯法得唔得？係啦，咁啊係啦，係啦，因為你 cm square 轉 meter square 咧就除翻10嘅4次方，得唔得 ？OK， 咁啊係啦，係啦。M 都要咁轉喎。你 M2 唔使學呢啲係嘛？呢啲 M2 唔使學呢啲係嘛？入場費OK 好，係啦，咁唔抵咯咁樣，因為呢個3分咧咁樣冇咗唔抵嘅，即係總之我會有啲地方係唔抵嘅嘢會話俾大家聽咯。譬如話 de Broglie wavelength 咁樣咧，個 P 係講 momentum 啊嘛，咁有啲同學就咁寫咗 velocity 落去就算啦，咁又係唔抵啦呢啲得唔得？係啦，咁樣呢啲位唔抵咯，呢啲位嚇，咁咯，好。好，咁睇下先，呢個嗱呢啲都係啦，嗱啲單位嗰啲咧有同學一路計嘅時候咧，呢啲位咧就最收尾寫咗9.76啦，但係就冇寫10嘅負7次方啦，都係啲 index 嗰啲錯咯，其實都係唔抵嘅呢啲位嚇，得唔得 ？index 嗰啲啦。咁啊有同學就冇背到啦，咩叫 transverse wave 啦，得唔得？佢就咁寫咗 oscillating perpendicular 咁就算啦，咁樣樣嚇，係啦，得唔得？即係係啦，咁即係冇去詳細啲去記咩叫 transverse wave 啦。OK， 咁啊係啦，咁呢個你要記翻佢啦，呢個位嚇。好，咁樣。你呢個水樽飲咗水？嗱同學，另外有一樣嘢就係我一路改大家啲卷嘅時候咧，我發現咗咧就係嗱，因為有啲題目咧佢IL 咧好中意咧用 current potential difference 啊，佢將個 y-axis 咧擺喺個 current 嗰度嘅，得唔得 ？IV graph 係啦 ，IV graph 嘅係中意 IV graph 嘅咁樣樣嚇 ，OK 係啦。咁但係咧，我想有一個 point 要話俾大家聽。嗱，個 voltage 增加嘅時候咧，佢個 current 係會增加嘅。如果係 fit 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寫嘅時候咧就會寫翻呢句咧，就係話increase of current reduce 咧。佢個 current 都會 increase 嘅，係啦，佢個 current 都會 increase 嘅。不過咧，佢個 current 嘅增加咧係會減少，佢增加個幅度會減少，相對於同一個 portion 嘅 voltage 增加，得唔得？係啦，咁係啦，咁所以咧個 gradient of the curve 就會 decrease 啦，咁樣得唔得？係啦，即係會慢慢 flattening， 即係慢慢平啦，咁樣樣啦，呢個位係啦，咁咯。好，咁就嗱大致上係咁啦，呢份卷啊。OK， 嗱咁你哋嗱今日咧我會最遲留到5點嘅，得唔得？咁大家可以出嚟傾下啲卷啦，係啦，或者係啦，咁啊。最後尾呢份咧，佢咪寫首先個 voltage decrease 聽日唔使翻嚟啦，咁啊，聽日嗱，如果有問題，你個別嚟揾我啦，好嘛？最後尾個分咧，佢寫個PD decrease， 所以個 reading decrease 呢個最後尾個分啊。咁點解冇嘅？大細已定啊！翻去再做多一次呢個，攞100分。Daniel 你幾多分啊 Daniel？一定即係高過我啦。
我有邊個 point 你想傾啊？唔係最撚尾呢個啫，最尾個 point 即係 IC 6係嘛？係。因為你上面嗰個好似俾錯啲，應該唔係1嚟，跟住2嚟。1我嗰個冇寫到，反而係寫咗 conduction electric， 但我冇寫到再前嘅講 number photon。唔係我因為你寫1先，咁但係1係講緊 intensity 搞到嗰個 number of photon increase， 但我淨係寫咗 intensity。咁我寫 conduction electric， 咁我所以應該第1分冇，應該第2分有。我咁多係我撇啦，我先撇。係。跟住第4分。拜拜。反而第4分我冇咯，因為我冇寫到，我有寫佢 on ratio 入面嘅，但係我冇寫到internal resistance。咁但係我有寫到個 voltage 跌咗啦，即係因為個 voltage LD out 嘅少咗，所以咪調轉咗嚟講咪真係internal resistance 係高咗咯。OK。好。